好，大家好啊！咁呢個係2012年第14條嘅 MC 啦，咁啊，咁就講緊響2011年嘅時候咧，咁市區的士啦嗰個嘅起標咧，咁就由18蚊咧加到去20蚊嘅。OK，咁就問你以下關於市區的士嘅服務嘅描述邊個正確咁樣？咁首先啦，加價啊嘛，係咪加價？咁根據 law of demand 咧 ，quantity demanded for urban taxi service 咧就會係跌㗎啦。呢個係根據呢個嘅 change in price 啦，就會帶嚟一個 change in QD 係咪 ？OK， 咁所以咧而家呢個第一句啦，佢就話 demand 會跌咧就錯咗啦，就唔係 demand 跌，應該係 QD 跌係咪？好啦，第二句啦，咁就係講緊一啲長途短途嘅的士嗰個情況啦，咁樣。嗱，我哋要記住一樣嘢咧，就係不論長途短途，如果大家都係劃一加2蚊咧，我哋就會叫呢個做一個lump sum fee 嚟嘅，係咪？一個單一嘅劃一嘅收費，係一個 fixed cost 嚟嘅，我哋都可以話寫低埋啦。fixed cost 係 same 嘅 fixed cost， 同樣嘅一個嘅 fixed cost。咁大家都加2蚊咧，變相就會發生咩事咧？短途同長途邊個嘅加價嘅加幅勁啲咧？咁啊，大家可以寫低啦。Percentage increase in price of long distance trip 咧，同呢個 percentage increase in price of short distance trip 邊個大啲咧？就應該反而係短途嘅加幅咧，係大過長途嘅加幅嘅喎。因為我搭呢一個嘅平時搭18蚊咁樣，而家就變20蚊咁樣，係咪啊？咁啊加2蚊，咁啊即係話個加幅咧係多過10% 嘅喎。但係如果我平時搭開300蚊，咁而家變咗只係302蚊啫，咁樣咁個加幅咧其實就係遠遠低過10% 啦，係咪？咁好明顯咧就係短途嘅加幅咧係會高過長途嘅加幅嘅嗰個價格。咁亦都因此我哋會話咧 relative price of 長途咧。In terms of 呢一個嘅短途嘅的士咧，其實就平咗啦。咁所以第二句係啱嘅。好啦，第三句 consumer surplus 喎，咩係 consumer surplus 咧？就係 MB 減 P 記唔記得？咁亦都可以話啦，就係咧呢個summation of MB 減 P 啦，亦或者亦都可以話啦，就係呢個嘅 TB 減呢一個嘅 TE 都得嘅。Summation of MB 減 P 或者 TB 減 TE 都得嘅。嗱，我當唔好咁複雜啦，用幅圖嚟到去表達下啦。嗱，而家咧其實我哋發現啦，呢條係個 demand 啦，呢個就係搭的士啦 ，urban taxi。demand 其實就即係等於 MB 啦，係咪 ？OK， 咁啊，以前就係講緊平啲嘅，可能係講緊我搭一個短途嘅18蚊啫。咁我喺呢幅圖嗰度點樣揾個 consumer surplus 出嚟啊？就係用嗰個嘅 summation of MB 減呢個 P， 咁即係話呢一個嘅面積咧，就係個 consumer surplus 啦。咁但係而家唔係喎，而家加咗價喎，而家係加到去譬如20蚊咁啊，20蚊。咁你就會發覺啦，喺幅圖度我點樣揾翻新嗰個嘅 consumer surplus 出嚟啊？就會係嗰條 MB 冇喐過，但係個價錢上升咗，所以而家新嘅 consumer surplus 咧就會變咗做呢個紫色嘅範圍啦，咁樣。咁啊，相比起頭先舊嗰個紅色嘅嗰個 consumer surplus 嘅範圍咧，就細咗啦。咁所以咧呢一個第三句都係啱嘅。咁所以呢一條答案就會係 C 啦。